大家好，我係徐立賢，歡迎嚟到跨市博弈。當你聽到標普500呢個名，你第一時間會諗到啲乜嘢？係咪嗰個穩如泰山、長期回報好到嚇死人嘅傳奇指數？係咪覺得只要無腦買入，擺夠10年8年，你嘅退休生活就無憂無慮，可以環遊世界？呢個共識幾乎係所有散戶投資者嘅神主牌，一個長揸必勝嘅信念喺你腦海入邊根深蒂固。但如果我同你講，你呢個信念可能只係睇咗故事嘅前半部，而忽略咗最關鍵嘅後半部呢？你以為嘅長期回報神話，其實係一個由幾家科技巨頭主宰嘅淘汰賽，而且呢場遊戲嘅規則喺你出世之前已經徹底改變咗啦。我哋試下回到歷史，好多人講標普500就攞出嗰個從1926年開始嘅驚人數字，年化回報超過10%。但你有冇諗過1926年嗰陣你點樣去買標普500？答案係你根本買唔到。嗰陣時市場流動性低到嚇人，買賣股票難過登天，更加唔好講嗰啲所謂嘅分散投資。真正意義上嘅標普500要到1957年先至問世，而你我今日可以輕鬆撳個掣就買到嘅指數基金要等到1976年先至出現。換言之，呢個一鍵買全美嘅歷史，其實只有短半個世紀。你以為你係搭緊一架百年火車，但原來你只係上咗一架新開嘅科技快車。咁呢架快車點解會咁快？原因就喺佢嘅動態進化。你睇翻唔同嘅年代，2000年之後嗰10年，年化回報得7.9%，但到咗2020年代，竟然衝上14.6%。點解會咁？係因為指數嘅成分股同權重一直喺度變。以前標普500仲係由工業股、公用事業股主導嘅，依家科技巨頭幾乎佔咗半壁江山。佢已經唔係以前嗰個美國經濟嘅全景圖，而係變成咗幾隻超級明星嘅表演舞台。呢個就係標普500神話背後嘅第一性原理。佢從來都唔係一個固定嘅籃子，而係一個無情嘅進化系統。表現差嘅公司會被無情咁踢走，表現好嘅公司會不斷擴大佢嘅權重越嚟越強。所以你見到嗰條美麗嘅回報曲線，其實係由無數被淘汰嘅公司屍體鋪成嘅。你以為你買緊一個平均，但你實際上係將你嘅錢壓住喺一個適者生存嘅遊戲上面。你賺到嘅唔係普通嘅市場回報，而係呢場淘汰賽嘅幸存者紅利。咁講到尾，呢個神話仲可唔可以信？呢個問題就要睇你點樣去睇呢場遊戲啦。市場普遍仲係將標普500當成一個穩定長線嘅投資工具，但係佢其實係一個不斷自我調整、優勝劣敗嘅動態系統。當市場越嚟越多資金流入呢個指數，呢個優勝劣敗嘅循環就會轉得越快，指數嘅回報亦會越嚟越高。呢個係一場自我實現嘅預言。如果你對呢啲市場心法有濃厚興趣，記得訂閱我徐立賢嘅跨市博弈 YouTube Channel， 仲要撳埋個鐘仔，都可以留意埋我哋嘅 Patreon 同 Facebook， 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最新內容啊！我係徐立賢，下次再見。